唉。嗯？啊？切！死梗啦！就嚟到啦，都唔知班人會點樣炮製我哋啊！聽講整燒味啩，佢哋最中意食噶啦。呢啲豉油或者鹵水汁浸死你，啲桑拿咁熱死你，仲加埋啲金針雲耳一齊嚟蒸，搵勁多鹽鹹死你，拎埋腐竹加埋火腿同埋芋頭掟埋一嚿，吊起嚟燒，串住嚟燒，再唔係用滾油炸。塗手撕，就連我哋啲腳同毛，佢哋都唔會放過㗎。唉，靚靚仔仔咁俾人擺上台都算好啊，總好過俾人當垃圾嘅。話說當年好似有啲雞傷風，着晒白色衫啲人驚我哋傳染佢哋，竟然將雞檔幾萬隻雞用毒氣夾生毒死晒，放落個垃圾膠袋度，啲膠袋啊堆到山咁高，掉晒去堆填區，真係咩尊嚴都冇晒咯！好離譜啊！好過分咯！究竟我哋做錯啲咩，要咁樣對我哋？你哋冇做錯的，我哋應該好似其他雀仔咁自由自在噶。我有一個夢想，就係飛到好遠好遠，環遊世界，周遊列國，而唔係任人宰噶。面對咁殘忍嘅對待，我哋要抗爭！大家舉起你哋代表自由嘅雞翼，自由雞翼，自由雞翼。非常好，大家俾啲掌聲自己。咁跟住應該點呢？唔好衝動，不如分組商討下先啦。大家話